Hello，HFA 澳洲揾食。咁今日呢，就嚟到 Cabramatta， 咁揸車嚟嘅，咁泊低咗架車大停車場之後呢，就落返個大街嗰度睇睇啦。咁呢個停車場呢嘅對面呢，其實就係一連串嘅街市嚟嘅。咁我略略留意到咧，呢度買餸嘅價錢呢係比其他區呢就平翻少少嘅。咁而家睇咧，啲菜都幾靚噶。咁行完一轉街市之後呢，就急急腳呢就行去今日要食嘢嘅地方啦。咁穿過咗呢條巷仔之後呢，見到右手邊就有呢個拱門啦。咁呢個拱門就當然係 Cabramatta 嘅標記啦。咁之後呢，就再向前行啦。咁行到燈位嗰度呢，一過馬路就會到今日食嘢嘅地方啦。咁望到遠處呢，都見到有條人龍。咁大家估唔估到我哋去邊呢？咁當然就係去 Cabramatta 呢間永發飲茶啦。咁其實呢，之前都拍過條片呢，介紹過呢間永發海鮮酒家噶啦。咁因為好耐冇嚟啦，咁又再嚟睇睇啦。咁呢度呢都幾得意噶，飲茶呢就係只係限45分鐘嘅啫。咁但係呢，見到個牌啦，天天都有茶飲嘅。咁其實喺永發隔籬呢都有間餐廳咧，食越南河粉啦。另外再隔籬呢仲有間麵包鋪食越南包嘅。咁啊，每次嚟到都唔知點解啦，就係咁多人嘅。咁雖然呢規矩都有啲噶，就係呢限時45分鐘。咁坐低咗之後呢，店員就好快俾咗壺茶我哋啦。咁今次呢壺茶呢，其實都唔知咩嚟嘅，因為店員係冇問過我哋飲乜呢，就俾壺茶我哋噶啦。咁跟住呢，就睇人頭，每人送多一碟辣椒醬。好啦，因為45分鐘限時嘅關係呢，就即刻開始啦。咁第一樣叫呢，就係牛雜啦。咁跟住再睇呢，就當然要叫呢個排骨啦，另外呢個燒賣。咁叫得燒賣啦，蝦餃又唔少得啦。咁跟住呢，就呢個都幾得意嘅，呢個就係芝士蝦丸啊，炸嘅。即刻食嘢啦。咁嗰啲燒賣味道呢都唔錯嘅，我最中意佢嘅 size 唔係太大粒，就好似以前喺香港食嗰啲燒賣嘅 size 差唔多。咁但係個蝦餃你見啦，個皮就比較黐啦。咁反而咧呢個芝士蝦丸或者叫流心蝦丸呢個味道就唔錯啦。咁佢跟一碟呢就係白汁，但係有啲wasabi醬喺度嘅。咁呢個牛雜呢就炆得幾入味啦。咁我發覺呢度啲伙計呢嘅反應呢同埋速度都幾快嘅，可能因為趕住呢每一台都係得45分鐘飲茶嘅啫。源源不絕嘅點心車啊！咁之後呢，就再叫埋頭先個蛋撻啦，見到同埋嗰個叉燒餐包嘅。呢嚿咁大嚿呢，就應該係牛肺啦。咁又講翻個叉燒餐包啦，個叉燒餐包呢個味道就喺咁多款點心之中呢，佢就我覺得係幾好味嘅。
佢個餡料又足啦，而嗰個包皮呢都係脹卜卜咁嘅，就係而家見到咁啦。咁至於蛋撻嗰方面呢，見到啦，就真係皮薄餡靚啦。跟住呢，見到隔離台呢，鳳爪都叫兩籠啊，咁我哋又叫翻籠試試啦。咁當然就係再有頭先見到嗰個山竹牛肉啦。咁呢個鳳爪呢，就真係炆得幾入味同埋幾腍啦。咁唔怪得呢，頭先講過啦，隔離台呢就要叫兩籠喎。咁另外呢個牛肉球當然要加啲喼汁，咁就更加好味啦。咁至於嗰啲茶呢，頭先講過啦，我哋坐低咗呢，店員就即刻俾咗壺茶我哋啦。咁飲落我覺得呢，就似呢個鐵觀音咯。咁因為呢嗰啲伙計呢就手快腳快啦，加埋呢度限時45分鐘，咁好快呢，我哋又飲完呢個茶啦。咁今日究竟食咗幾多錢呢？今日大概呢就食咗澳幣85蚊。咁總共嚟講呢個價錢都幾抵嘅。咁永發海鮮酒家呢嗰啲點心嘅味道都 OK 啦，嗰啲呢件頭都幾大嘅。咁但係呢就真係要等等位嘅，咁同埋呢佢哋嘅規則呢都幾特別噶。頭先講過啦，45分鐘飲茶，同埋呢你坐低呢就唔問你呢就自然就俾咗壺茶你啦。咁頭先見到呢就係隔籬有個停車場啦，泊車呢都 OK 嘅。咁當然我哋頭先泊大停車場嗰度會多啲位啦。咁其實喺永發對面呢，頭先見到都有呢個講究味茶餐廳嘅。咁而家見到對面呢，就係呢個 Cabramatta 嘅火車站啦。咁又係咁講啦，一場嚟到 Cabramatta，咁飲完茶梗係要喺個市中心度行下啦。咁其實呢一區呢嘅人流都幾旺嘅，因為我見到呢有幾間鋪頭都係大排長龍，包括頭先我哋飲茶嗰間永發海鮮酒家啦。咁而家呢一間呢就係排食呢個越南嘅法包嘅，就係呢啲啦。一個豬仔包啦，咁另外就夾啲餡料咁樣啦。咁見到啦，豬仔包呢就喺呢間鋪頭呢就即刻焗嘅。咁見到呢條呢 Cabramatta 嘅正街呢，我就有感覺覺得好似去到呢個伊士活咁啦。咁另外呢度有一間呢和興豆腐。咁我記得呢就喺呢個Canterbury 嗰邊都有一間分店嘅。咁好快脆呢，今日又嚟咗 Cabramatta 嗰度飲茶啦。咁順便呢再行埋 Cabramatta 添。咁而呢條片呢又嚟到呢度。咁如果中意呢類型嘅影片，記得俾個 like、share 條片出去，俾啲 comment 同埋撳埋個鐘仔。如果仲未訂閱 HFA 澳洲揾食嘅朋友呢，咁就要快啲訂閱呢個頻道啦。仲要 follow 埋我個 Instagram 同小紅書喎。而家大家都可以利用 Super Thanks 去加強支持 HFA 澳洲揾食。多謝大家一直支持呢個頻道，咁我哋下條片再出去揾第啲嘢食啦，拜拜。